等我用90秒嚟介紹鳥取啦。近年多咗好多香港人嚟鳥取玩，我都係為咗呢個鳥取沙丘慕名而嚟。當初以為淨係得一個沙漠景點，點知原來鳥取係好大噶。我哋3日2夜都去咗好多地方，等我哋逐一同大家介紹啦。咁我哋係由大阪站搭 JR 去鳥取站嘅，大概2個半鐘車程就會到，然後就拎車自駕遊，即刻去咗浦富海岸嗰度食 lunch， 飲杯咖啡 chill 下先。大概4點鐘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對 glamping site 嗰度 check in。夜晚會喺個西入邊自己整 BBQ， 試到最想食嘅鳥取和牛。夜晚仲可以自己整埋 campfire 玩添。第二朝就去咗玩滑翔傘，人生第一次滑翔傘經驗啊！有教練跟，有得飛3次。如果風唔大，係可以自己飛噶。晏晝就去咗行鳥取沙丘最出名嗰個位，叫做馬之貝。一上到最高點，個風景係勁正，有山有海嘅沙漠，大家見過未呢？如果大家行到攰，就可以去呢間 cafe 飲杯咖啡。成個建築設計都配合翻沙丘呢個主題，好有格調，好舒服，打卡一流。如果有時間嘅，就記得去埋隔離嘅沙丘博物館，入邊嘅展覽雕像全部都係用沙同水做成，非常之值得嚟睇。第3日我哋就去咗倉吉市，呢個應該係日本最靚嘅廢線遺跡，有好高嘅竹林同埋鐵路景，好似拍緊 MV 咁啊！咁呢度就係我哋3日2夜嘅鳥取行程。如果你已經玩厭咗東京大阪，想去啲日本特別嘅景點，好推薦大家嚟鳥取玩。我喺呢度歡迎大家 follow 我都會介紹翻啲旅行資訊同埋最新嘅餐廳俾大家。